最中意喺新鴻基嗰啲會所入邊個餐廳食飯啊！而家我咧就喺士巴斯西沙個餐廳食飯啊！攝影師可以幫我影下，幾靚仔啊！呢個啱啱我先撞到啲靚女啊，啲侍應啊，原來呢度咧同 UH 啊，即係大學生咧五哥收租嗰度咧係同一班人搞個 cafe 嘅佢話一開始嘅時候喺新鴻基度 cafe 要求好高啊！試一啖呢個炒飯好食啲，都 OK。呢個88蚊嗱，攝影師呢個咧，我靚仔同事咧，呢個就98蚊。呢個咖喱雞飯睇落去都唔差，加杯美式咧，呢個20幾蚊。咁呢度加埋唔使加2嚿水，唔錯啊！最緊要環境啊嘛，你買西沙喺度住，係啊，樓下有餐廳啦，唔使出去同人逼啊，自己招呼朋友先好啊，有面子啊，同埋嗰度咧，呢度可以間房㗎。間房咧，出邊燒烤又得啦，你買佢嗰啲套餐或者過時過節咧，中秋節啊，有啲團年飯啊或者各樣啊，喺嗰度聚餐都得，閂埋門擺2圍都得。跟住出邊咧有啲今日就可能曬少少凍少少冇乜人坐出去啦，但平時仲可以坐喺出邊食下早餐啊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嗰個開放時間咧11點開放嘅，所以早餐可能都仲閂啲。等佢入多火啲啦，多客啲嘅時候咧，佢開晒全日咧，我諗啲餐應該唔差嘅。因為點解啊？你都整到咁靚啦，對住個泳池啊，其實如果坐上邊咧望到個泳池啊，咁靚仔食飯，即係新鴻基做會所係一流。你諗下嗰個餐廳好大程度上你感受到成個發展商個誠意啊！咁我唔阻自己食飯啦咁真係食完再話俾大家聽好唔好食。